食。係。佢而家肚餓啫，呢隻嘢仲要係唔係咁為食嗰隻？哎呀！喂，食。流口水，係。哎呀，流口水啫喎！好少流水。食。餓死佢啦！餓死佢啦！食。跑咗咁耐。我整咗杯翻嚟接餵佢啦。而家我喂5點鐘太早。 Go。哎呀，啲口水啊！係咪好肚？佢係咪好肚餓咯？我好少流口水㗎我仔。好啊！我都話啦，我攞嘢，我淨係同佢講，我偷嘢俾你食，佢已經跟住我嚟啦。俾我大把成。睇嚟跑差懵嘅已經係。係啊，頭先跑到癲咗啊！係啊，跑到癲咗。佢跑到癲咗啊！跑到唔睬我啊！阿哥，阿東你教你。好食㗎，好食。食到㗎。乜嘢㗎？想食咩？使玩咁多咧？狗食到即係人食到㗎。咁要同佢 train 下㗎嘛，嗬。好啦，馬都傾啦。啊好啦，俾教你啦。 happy 啦！好啦，唔係啊，我覺得咁樣同佢玩好玩。呢個試啦，食。豆湯。喂，你東東我有豆湯飲唔飲？啊，根本就好乖嘅，咩都聽講，又聽。玩到謝晒嗰陣時就乖啦。係啊，玩到巢啫嘛，只不過冇啊，成日都攞。咁啊！有佢想食蒸蟹，有啲人食蒸蟹。我琴日聽佢哋講，我諗到今晚同佢煮飯仔蒸蟹啊咁。我諗過，但係我哋嗰邊個廚房一般嘅喎。我幫你攞個爐過去嘛，我有晒爐有晒剩啊嘛。我就係琴晚聽你講。咁我又唔客氣啊！我琴日聽你講啊嘛。天嘅蟹好抵食㗎。食。我揾下揾。阿寶，即係龍蟹嚟㗎。先啦。即係不過你話落單攤咁嘅嘢，落單攤第日至蒸。單攤我度唔行㗎啦。係啊，咁我哋哦，你 job 佢啊？我日都行啊！大佬話我度攞爐咯，攞個爐過去咯。啊！馬寶，你唔食海鮮我咁點啊？我有乜所謂啫？我帶兩罐啤酒。有醋佢就食嘅。我食少少得㗎啦。如果點醋佢就食。唔係啊，蟹食醋好食。咁叻嘅你走你要帶埋個醋去咯。食。有人唔中意佢冇咗陣鮮我要攞呢味。個蒸嘢啊！咩啊？你要攞呢個蒸嘢。係啊，攞到個咯。哦，我而家蒸緊豬肉喎。等下咯。咪蒸完咪落個咯。我講蒸頭啊！等等。啱先要過嚟㗎，過嚟㗎。邊個家姐過嚟啊？你又先喂，6點鐘嚟咯。咁啊，我車佢兩個去，佢哋唔揸車啊，大佬。咁知點過嚟啊？佢自己揸嗰個楊生過嚟，嗰個楊生請啊。佢要我揸，所以佢嚟揾我，你知唔知啊？幾個鐘等落去，而家唔講。你唔使理我㗎，我照走啫嘛。你哋幾時去咪幾時去咯。你中意你，我蒸完個豬肉咪到，但我冇。冇啊，冇嘢食。今日夠鐘食飯啊？未夠鐘。喂，你未食過我喎，今日。你今次未食過我喎。啱啱整完狗屎，你唔係狗屎識唔識？啱啱你唔攞油。唔係領嘢㗎，有時佢控拗人哋嗰啲狗屎啊，控完之後就走過嚟我度咁樣㗎。哦，又玩，唉，點解你信啫？玩到咩？你話邊樣嘢？你話嘢食啊？